大家好，咁我哋咧頭先就係喺嗰個咧惠康嗰度，咁我就見到買咗有幾多瓶汽水啊？呢度買滿50蚊。總之買滿50嘅話就可以咧換咗呢一個啦。咁之前我就要加錢換啦，就唔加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換咗呢個啦，有可口可樂鮮酒盡興啊嚇！咁呢個係隨機款嘅，唔緊要啦。Coca-Cola 嘅 Coca-Cola 可口可樂惠康 Marketplace 都有，都係有呢個世界盃嘅足球嘅零食啦，跟住有呢個汽水啦，跟住有呢一個咁嘢，跟住呢個係公仔嚟嘅，可能大家睇下係乜嘢啦。緊張啊！睇下係乜嘢咯喎，準備啦！3、2、1，係好靚嘅足球人出嚟咯！好靚喎，俾我。我要啊！你睇喺個袋度，如果唔係你入嚟。唔使啊！咁你掛埋咁多，我想裝飾佢嘅，裝飾咪要掛住咯。我唔係想掛咩？咁你係想點㗎？可能係我呢隻公仔影住佢。OK， 咁呢個已經係有個可樂先生喺度嚟。呢個係足球嚟嘅，我覺得呢個好似我咯，覺得個波啊！好啦，因為係我咯。好啦，快啲返屋企啦，拜拜。唔緊要啦，佢一收盒一定要好似匿埋咗咁樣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就介紹咗咁多啦吓。今集就介紹咗咁多，我而家要同 AI 分享啦，拜拜。